好多人問我咧，喂教練啊，我啲皮膚咧乾到好似沙漠咁犀利啊，有冇啲咧夠咧嘅神仙湯水咧可以幫到手？有係有，但係我要先講呢幾句難聽嘅説話。如果咧飲錯湯嘅話咧，個濕疹咧只會變成呢個火焰山。今日咧我就要介紹一個咧平民湯水，就係雪梨無花果瘦肉湯。點解會揀佢呢？第一樣嘢，雪梨咧就滋陰補肺啦，冬天嘅時候就好啱嘅。而家有好多朋友咧都流感又咳緊，但係記住啦，要去走嗰個雪梨嘅心，如果唔係咧就會寒涼得滯啦。第二，無花果可以取代我哋平時用嘅蜜棗啊，因為做咗10幾年啦，真係發現好多朋友咧食得太多糖咧，而令到我哋個身體炎症咧加劇。咁就係點解咧？你阿媽煲湯好好飲，但係咧你濕疹咧飲完咧係好唔翻嘅喎。而我哋要嘅咧係清潤，而唔係純粹飲糖水喎。材料如下。雪梨咧2個切塊，無花果3至4粒，南北杏咧少少就夠啦。瘦肉咧就要出咗水咧，去咁啲油就更加好。咁個水量咧就係大概2公升咧，就已經可以4至6個人飲噶啦。如果你係用明火嘅話咧，就係水滾之後嘅1個半鐘。如果好似我咁用壓力煲嘅話咧，你只要夠高壓嘅30分鐘咧就已經 OK 啦。喺燉煲湯嘅時候咧，教大家個觀念先，就係呢一碗湯咧係協助我哋補充水分。但係如果你每一日咧都仲係食緊啲炸雞、飲緊啲手搖飲品嘅話咧，呢碗湯咧係幫唔到你噶。記得啦，濕疹其實係我哋咧身體內在嘅警號嚟噶。我遇到嘅每一個客日日都飲湯，但係日日都捱到3更半夜咁，結果咧佢個皮膚咧都係照樣咁爆發濕疹，因為飲食習慣同埋生活嘅作息咧真係未配合到。而呢兩者咧往往都係我哋濕疹治療咧嘅最終解藥嚟㗎。你可以睇下咧，煲完呢個嘅顏色咧係真係相對地比較清澈㗎。咁但係如果你真係已經試過戒口啦，試過唔同嘅湯水，濕疹都係反反覆覆嘅話，唔係你努力唔夠，而可能係你嘅方向錯咗。因為體質真係唔一樣，毒排唔到出嚟嘅，補乜嘢都冇用。如果你真係想徹底咁樣解決呢個方法嘅話，你可以預約我1對1嘅濕疹營養諮詢，我就話俾你聽，我點樣透過我自己嘅自身經驗啦，同埋營養嘅結合，令到你濕疹咧係可以做到斷尾嘅效果嘅。記住啦，呢類型嘅湯咧，1個星期咧飲1至2次就 OK， 千祈唔好當水飲，因為健康咧唔係嚟自於單一食物，而係一種生活嘅態度。留言話俾我聽，你最常飲嘅湯水係啲乜嘢啦？如果你覺得我呢條短片對你有幫助嘅話，麻煩你幫我 like 同埋 share 俾你身邊有需要嘅朋友。我睇下條短片再見啦，拜拜。